咁啊，2025年11月4號啦。咁啊，講翻個市之前咧，咁我哋有啲新嘅安排喎，係嘛？係，即係我但係其實哋今次啊，即係我哋一路咧，即係澳國學院咧，就唔係即係當然我有陣時都想 hea 下嘅，係咪先？但係主要就係想做一啲嘢係唔係即係人做我又做啊，或者係即係點講啊？即係好似習慣性咁做，即係譬如好似讀書會咁，其實即係點解我以前我哋一個月一次啊？咁點解我呢排就唔係一個月一次啦？或者其實係間歇性咁，我翻香港咁先至去見一次咁樣。因為個問題係其實老實講，我坊間我見到有啲 YouTuber 咧，佢哋嗰啲嘅讀書會，即係自己即係做一啲嘅準備咧。咁啊，其實佢哋嗰啲質素都已經係幾好噶啦。咁如果你話我即係你知啦，咁我哋以前嗰個模式係，即係如你話我面對面咁都大家多啲 interaction 啊嘛。咁但係如果係一個即係 Zoom 咁嘅形式咧，其實大家又唔係好問嘢個效果嘅時候，我覺得不如你哋免費去睇 YouTuber 好過啦，係咪先？你即係嘥咁多時間係咪啊？俾啲咁嘅免費嗰啲冇讀贏啊嘛。唔係咁但係你又唔見嗰度啲人會問我其他即係關於投資嘅問題，咁亦都老實講嗰個 occasion 係唔適合去咁樣做啊。咁所以我覺得成件事我自己覺得個心裏邊就好似唔係好妥咁，唔妥嘅時候，我寧願唔做字咁，然後慢慢再去揾個形式咧，個模式咧嚟去即係大家又慳時間啦，係咪先？又即係喂付出咁嘅金錢，即係雖然唔係話多啊，但係即係我哋都好精明噶嘛。即係你買任何一樣嘢嘅時候，如果係有啲夾硬嘅時候，我覺得就唔好。咁所以我一路都係諗緊嗰個模式係點樣。咁我亦都聽到自從我冇做新城之後啦，咁有啲朋友都話喂，想繼續聽我講嘢喎。其實新城嗰個平台本身就係我唔覺得係一個好理想嘅平台，不過即係又係一個歷史上遺留落嚟嘅。咁嗰陣時我同阿香 Sir 做節目亦都好開心啦，係咪先？喺佢身上我亦都學到嘢咁樣，咁變咗即係咁一路繼續做落去啦。咁但係即係自從佢換咗人之後啦，咁何文傑咁嗰一段時間都 OK， 因為基本上係承襲咗阿香 Sir 嗰個嘅 style 啦。即係當然佢同香 Sir 係有個分別，咁但係即係我都好大嘅自由度啦，係咪先？咁但係再換咗新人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本身個平台已經係冇互動啦，即係然後咧，咁嗰個主持人就佢想講嘅嘢仲講得多過我，咁不如你講晒啦，咁我講嚟做乜啫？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成件事咁我又算啦，咁我唔做咪唔做咯，唔做我自己都休息下，或者不如我自己多啲時間做下呢啲研究又好，或者我睇其他嘢又好啦，係咪先？咁但係當然我亦都聽到有聲音就喂，你出嚟講翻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唔係話純粹有人同我咁講我就做，其實我係好享受咧，係同我嘅即係網友又好，你話粉絲也好，當如果佢哋問到一啲嘅問題，特別如果佢哋問到啲有質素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都刺激我嘅思考，然之後咧我都去諗到更多嘅嘢出嚟嘅，即係正如我寫文一樣，其實我唔係話一個禮拜寫一篇咧，其實我係或者兩篇咧，以前情報嗰個都好嘅，因為情報嗰個就唔寫關於投資嘅嘢啦，可能一啲乜即係生活嘅瑣碎事啊，或者一啲我嘅見聞，咁我出嚟分享，咁其實我都好中意嘅。另外明報就係一個禮拜一次，其實係我嘅周記嚟嘅啫，咁但係喺寫嗰個周記嘅過程當中咧，因為我要去思考啦，我要去梳理我嘅一啲嘅思維啦，咁我覺得其實令我對世界好多發生嘅事或者金融市場咧一啲嘅消化咧然後我能夠令我喺梳理過程當中我諗到多啲嘢咧，咁其實
我係享受呢個過程嘅嚇。咁你話以前做電台節目，我覺得缺少一樣嘢咧，就係一個互動嚇。咁有冇啲人有諗過我做 YouTube？咁 YouTube 第一就好煩嘅件事，即係俾個演算法控制咗，你日日要做。其實老實講啊，邊度日日會有咁多嘢同你哋分享啊？通常有啲 YouTuber 就係一個禮拜出一次咯，咁就通常可能譬如禮拜四出條片咁樣咯。喂，但係嗰啲佢唔推你㗎。如果你一個禮拜一條片咧，即係以我認知，佢唔係好推你嘅。咁同埋係佢哋係即係佢有班 fans 㗎嘛，咁你自動會訂閱咗佢啊，撳咗啷啷咁佢會自動推咯。咁呢個佢可能佢哋之前已經做落咗，係咪？你已經儲咗一班 subscriber， 咁就可能會去。但係其實我諗都越會，即係如果你仲係嗱，個問題就係你做 YouTube 嘅時候咧，你係要睇佢中意講啲咩話題。即係好似可白咁，嗰陣時已經講到明，啲人係話我唔想講可白，但係因為我唔講可白，冇人睇啊嘛。你有啲咁嘅情況啊嘛，咁你變咗焗住要講佢認為啱嘅嘢，其實你最後都係即係俾佢牽住個鼻走。如果你唔講佢啲嘢，佢又唔推你，咁成件事又冇意思。咁所以我而家諗到一樣嘢就係嗱，你要有互動咧，咁我又唔會做錄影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而家諗嘅做法，一路如果我哋之後做佢咧，就係我會做個 live，咁一個禮拜就做一次。時間咧，反而我覺得就唔係一個問題嘅，即係如果冇乜人有反應嘅，咁呢個就唔係一個 good sign 嚟嘅。咁啊冇乜問題，咁又係得我一個 up 咧，咁就我覺得成件事冇意思，最後都係執笠嘅啲咁搞。咁但係如果係有人去好多嘅發問，係咪先？咁然之後話個過程係好 interactive 啊，大家學到好多嘢啊咁樣。咁其實個時間冇所謂嘅，咪做到攰咁時先收檔咯，係咪先？咁你做半個鐘又得，做一個鐘又得，即係呢個可以係反而唔係一個咁重要嘅事。咁當然我哋如果真係做嘅時候咧，一定就有啲就係講個市場啦，係咪先？咁但係另外我覺得都仲有好多甚至乎我哋可以 touch 咗一啲嘅時事啦，然後引翻去一啲嘅歷史啦，或者一啲嘅書本啦，咁就算係讀翻一個類似讀書會，即係我諗唔會成個都係讀書會啊，但係譬如原來呢件事咧令我諗起咧有本書咁樣諸如此類咁即係呢啲都係可以做，我覺得咁樣咧即係成件事比較 organic 啲咯咁好啦，呢件事就等阿 Ken 再同大家公佈啦，係嘛？技術性嘅嘢就遲啲再講啦，係啦。OK，好啦，喂，咁翻嚟個市啦，咁咧就美股今日似乎就有啲回調啦，咁S&P 就跌穿咗6800啦，咁但係咧就好似即係雖然係6800啦，但係就好似今日就成個小股災咁樣喎，係咪今年嘅高位見咗噶啦？其實咧，即係你話估呢啲所謂今年嘅高位咧，就冇得估嘅但係你問美股有冇泡沫，咁梗係有泡沫啦咁但係問題即係你要問你自己揸嗰啲股票有冇泡沫咯，係咪先喂，咁嗱，逐隻講啦。我哋即係之前有啲一注獨贏啊，咁 Google、Amazon 咁出咗業績啦，出咗業績係的而且確升咗上去嘅。咁但係今日都有回調喎。咁究竟係呢啲係泡沫啦，定還是喂啱啱先開始升啫？都要一步一步嚟㗎。咩叫泡沫啫？泡沫就係你買咗落去嘅嘢，你俾好貴價錢去買，買完之後。佢出到嚟嗰個 result 係唔兌現啊嘛。嗱，當然呢個所謂嘅泡沫啦，或者你係俾貴咗買一啲嘢咧，其實泡沫即係你俾貴咗買一啲嘢，有毒資產都係啊嘛。你俾貴買咗啲，你唔知個風險唔係咁高，你出個 risk premium 係咪被即係睇低咗咁，然之後你拿咗嘢諸如此類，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咁你要諗。嗱，我嗰陣時叫大家一注獨贏買 Google 嗰陣時候，講緊個 PE 係10幾嘅啫。咁如果你講緊4月嘅時候咧，
個 PE 係講緊14倍。咁14倍其實佢當時嗰個 PE 話俾你聽咩咧？係死死地嘅啦，呢間嘢冇增長噶啦，係咪啊？即係唔掂噶啦 ，OpenAI 懟冧佢噶啦。咁你而家最後而家係差唔多 double 咗咯喎，28倍、27倍，double 咗就30，係啊，而家30倍啦。咁但係個問題就話，喂，點解去翻30？點解由14倍去翻30倍啫？咁個理由就係話，啲人發覺，咦，唔係喎，原來 OpenAI 係唔會殺死佢噶喎。咁你咪去翻30倍咯。咁但係然之後你又要睇一樣嘢啦。咁咁究竟佢會唔會 OpenAI 殺唔死佢之餘，喂，仲有冇機會其實佢殺死 OpenAI 喎？你然後就要睇30倍，而家30倍，咁當而家嗰個情況繼續啦，佢又殺唔死 OpenAI 又殺唔死佢啦。喂，但係你一睇，喂，佢嚿雲一年嘅增長係講緊34%喎。咁即係話，就算個 multiple 即係繼續 keep 住30倍，但係你個雲即係當然要睇埋其他項目啦。但係即係講緊，譬如話你哇，原來佢嗰個盈利增長係有20% 一年，30% 一年，唔知啦，你當20% 啦。咁咪即係1年後個股價咪升多2成咯。啊，你點解好多嘢喺你要出咗 result 嗰陣時，你先至可以去 assess 啊嘛？咁你話喂，升得多係咪？喂，佢都學你話齋升咗1倍啦。咁而家去到呢啲位唞一唞，咁我亦都覺得好正常咯。但係我純粹睇就係啱啱出完嗰個 result 係講緊舊雲嘅增長係講緊30幾個 percent，然後之後你再要諗，喂，其實而家嗰啲人個個話要搞 AI， 佢邊有本事？你好似 OpenAI 咁啊，咪琴日咪就話同咩 Amazon 要租佢嗰個 server 嚟去用啊嘛。你調翻轉嚟問，其實 OpenAI 唔揾 Amazon， 唔揾微軟，唔揾 Google， 佢揾邊個做啊？佢自己做啊？佢自己砌啊？咁你都唔好講究竟佢有冇錢啊，嗰啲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你話 technical 嘅，咁你中意話喂，唔係，我覺得個市高啦，我沽咗先，咁然之後等佢跌翻我買，咁你覺得你自己做到咪得咯？如果你覺得你係圖表派，你可以贏到個市嘅，咁我完全覺得冇問題，呢個係你要決定。但係從一個生意角度睇，我唔覺得 Amazon 有泡沫，我唔覺得呢個Google 有泡沫咯。咁你話喂，會唔會跌翻1成、跌翻2成？唔出奇呢個係咪？但係你講緊話佢嗰個即係美股係絕對有泡沫出現，但我唔覺得個泡沫係出現喺 Google 或者喺 Amazon 嘅身上咯。呢兩隻咧，你會唔會喺呢個時間咧都做下 short call 咁樣，又即係接多啲利潤翻嚟？嗱，我覺得其實少量係得嘅，即係你人始終咧，即係叫你一路揸住唔放咧，咁你都會痕嘅，即係會身痕嘅。咁你有少少愛嚟做下咧，咁我覺得其實都冇乜問題啊。咁即係坦白講，都去到呢啲位嚇，咁有陣時你即係叫做，希望佢升得高過龍少少過龍嘅時候，你有啲現金流咁樣製造下，咁我覺得都冇問題。但係大部分嚟講，我就唔會話點樣去掂咯，即係去將佢話哇，好似人咁樣。我識得有啲朋友咪咁咯，佢話等佢業績嗰陣時公佈前佢就沽咗先，咁啊等佢話希望佢跌翻落嚟，咁之後就買翻，但係最終就跌咗上去。喂，兩頭蝕嘅喎，因為佢公布飆咗上去，咁你又追啦，追而家跌翻落嚟，咁你咪又好大鑊。我都咁佢咁講，我冇阻止佢，咁你中意咁做咪咁做咯。佢坦白講，佢都唔係要我嘅意見啦，係咪先？咁我自己就我冇啊，我因為我完全覺得間公司嘅營運係冇問題嘅，咁所以我亦都唔會做啲咁嘅嘢咯。
好啦，嗱，獨贏同位置就講完啦，三重彩咧就仲有隻第三嘅就 Microsoft 嘅，咁我自己咧就即係走甩咗啦，就冇貨啦，咁但係而家呢一時間咧跌咗落嚟咧，係咪可以即係追埋呢隻咧？唔係呢隻就佢個價的，而且確唔係平嘅。咁但係因為可能我自己喺即係獨贏同埋呢個位置，即係跑第二嗰個，即係我都叫做即係個成績唔錯啦。咁變咗，就算 Microsoft 貴少少咧，即係我而家呢一刻我都唔介意去買咁樣。咁當然我即係暫時講買佢嗰個嘅量就未係咁大嘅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呢隻嘢都即係有買貴就冇買錯嘅，因為其實都三巨頭都好難撇得甩噶啦。你唔係去呢個就去嗰個度噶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不過我都覺得即係佢嗰個所謂嘅潛力啦。即係如果你講個升幅咧，的而且確暫時嚟講係冇 Google 或者 Amazon 咁高，但係嗰兩隻都彈咗上去啦。係嘛？咁所以變咗佢又唔係同佢哋爭好遠咯，而家咁啊，所以即係都可以諗下嘅，係啦。作為第三隻腳，即係第二隻腳啦，應該咁講啦。咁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嚇。咁啊，近排同你傾偈咧，就講開四大天王啦。頭先講咗三隻啦，咁第四隻係郭富城，我哋話之後嗰隻 Meta，咁啊 Meta 就俾人執咗落嚟啦，600幾。咁呢隻人係咪可以有機會上翻車咧？我哋之前甩咗。嗱，呢隻個問題就係佢買咗嗰啲 NVIDIA 晶片，佢做咗一啲即係佢自己嘅運算啦嚇，即係實在佢嗰個偷聽啊，然之後偷聽完之後 feed 俾你嗰啲廣告咧，的而且確幾 relevant 嘅。咁呢個係好事嚟嘅，但係唔好嘅嘢咧就係佢唔可以將佢嘅雲租出去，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問題，同埋佢冇個 OS， 即係。你要諗下，微軟用乜嘢去綁住人咧？微軟佢自己有個生態啊嘛，有個生態圈，佢係有個 corporate 嗰個生態圈。你用咗佢嗰個嗰啲 Word 啊、Office 啊嗰啲咧，咁佢然後即係 cross sell 俾你啊，不如你用埋我個雲啦，你用埋我嗰啲咩Copilot 啦，咁嗰啲咁，然後啊加些少錢啊咁樣，咁佢就可以即係好容易 sell 到一啲嘅嘢。Google 又係佢有自己嘅生態圈啦，咁啊，然之後亞馬遜就有佢嗰個物流啊，同埋又係佢有個雲啦，即係你黐咗我，你好鬼難掹甩。咁 Meta 就佢主要係冇 corporate 啊，即係佢 corporate，佢唔可以將自己嗰個 server 去租俾嗰啲嘅企業嗰啲啦，咁佢主要都係對住啲 consumer 啦咁樣，咁啊，所以我覺得佢嗰個招數係的而比較少嘅，咁但係咁始終佢係四大天王之中最細間啦咁佢上一次係由元宇宙嗰度跳咗去 AI 嗰度，佢係做其實係咪應該咁講咧？但係即係總之佢即係總之係偷聽啦。咁然之後就 feed 啲廣告俾你，嗰一下佢係做得幾好嘅。而家佢最大嗰個嘅，即係我哋走唔甩即係 Meta 呢間企業嚟講咧，就應該係佢嘅 WhatsApp 啦。然之後就係佢嗰個即係年輕人就係 Instagram 啦，其實係 Facebook 啦咁樣。咁但係即係之前嗰個佢嘅投資做廣告嗰樣嘢，嗰個已經係反映咗出嚟，即係起到700幾蚊嗰陣時候，嗰個已經係反映。佢要再有另外一種嘢去帶動，咁佢先個股價再可以升上嚟。咁所以我覺得呢隻股票唔係唔好，但係我都唔會喺呢個，就算佢由700幾蚊跌到600幾蚊，我覺得暫時都唔買得，就係因為佢嘅利好因素已經反映咗，佢要一個新嘅 catalyst， 佢個股價先會再爆上。咁暫時嚟講，佢譬如話嗰啲
即係元宇宙嗰啲啦，譬如戴個眼鏡嗰啲又似乎又未跑出嚇。咁所以暫時講我都唔會掂呢隻字咯，就淨係買咗嗰三，即係阿劉德華、張學友同埋黎郭富城。好啦，喂，嗱，嗰啲我哋又有買啦，有啲就你又未必會咁提議，但係都熱炒嘅就係講緊 Nvidia 同埋 Palantir 啦。咁咧就Palantir 琴日出業績啦，其實都好嘅，但係今日跌咗出嚟，就話有一個咧名人啦嚇，Michael Burry 啊，就狂沽佢啊，買咗好多 put 喎，啊買咗幾百張幾百萬張，我唔 exactly 知個數啦。咁呢兩隻係咪即係真係泡沫啦？因為 Nvidia 都跌穿咗200蚊啊嘛。因為你話佢係咪好泡沫？佢就唔係，因為講緊50倍交到數啊嘛。但係佢如果佢嗰個盈利係講緊，即係我哋唔係淨係睇個 PE 嘅，你要睇埋個盈利嗰個即係增長啦。咁佢講緊，可能佢嘅增長都有40-50% 嘅，你當。咁你 PEG 係大概1或者1點幾，咁你話佢好泡沫又唔係。咁但係當然啦，佢嗰個 predicted 嗰個 earning 嗰個 growth 究竟，喂，你而家 predict 佢升4成、升5成啫，到時佢真係加唔加到4成、5成出嚟咧？咁呢個係 questionable 嘅，因為佢而家基本上嗰啲晶片就係貼錢俾人買佢嘅晶片，其實有少少係咁樣樣噶嘛。咁所以但係你話，喂，如果大家搞嚿雲出嚟，喂，好似焗住唔買唔得。嗱，呢個咧，我覺得都要小心嘅，即係所以我唔敢掂就係呢個原因，因為我唔識睇啊。好似尋日咁，呢個 OpenAI 咧就話向 Amazon 唔知租佢嘅 server 啦，基本上你可以咁話租佢嚿雲啦咁樣，或者你話租用佢嘅算力啦，可以話。咁佢就講咗一句嘢就話，哇！我咧就一租咗呢個 service 之後咧，就會有可以用到幾十萬塊嘅 Nvidia 嘅 GPU。咁有啲人就跳出嚟講話，喂，咁即係最後又係 Nvidia 贏咯咁樣。我諗呢樣嘢有少少搞錯咯，因為個問題係 Amazon 本身嗰嚿雲，佢已經係我唔知有幾多粒啦，係咪？可能佢成嚿雲就已經係有幾十萬粒嘅Nvidia 晶片。咁嗰個佢已經買咗噶嘛？嗰嚿嘢係屬於 Amazon 噶嘛？咁係咪 Amazon 因為咁佢會再去向 Nvidia 買個晶片咧？嗱，當然可以係嘅，因為如果再多人向佢租嗰個算力，咁佢要擴充嘅時候，佢咪要去買咯。咁但係你知嗰樣嘢係好間接噶嘛？即係等於我哋點講啊？同埋而家話唔夠電喎，即係話喂係啦，即係我買咗啲 Nvidia 翻嚟，我唔夠電開，所以劈咗喺度，暫時擺住先咯。Amazon 都有個問題㗎，喂，我就算我見到哇啲人排晒隊想嚟我去租我雲，但係我想增加 capacity 嘅時候，我唔夠電喎。咁所以其實即係你唔可以咁簡單就係見到有個咁嘅 announcement， 然後就話Nvidia 就受惠。係，佢係受惠，但係佢仍然有好多個 constraint 喺度，係嘛？調翻轉，我都話咯，咁 OK，咁 Amazon 做唔到，咁我咪唔揾 Amazon 咯，係嘛？咁但係你揾 Google、揾 Microsoft， 佢哋都有佢哋咁嘅問題噶嘛 ？OK 啦，咁就話，嘿，咁我自己砌咯，咁你砌得掂咩？你砌得掂，你仲做得平過 Amazon， 你仲做得平過微軟？你憑咩啊？係咪啊？所以成件事就唔好咁簡單就去諗一定係 Nvidia 就掂。咁如果我連 Nvidia 我都有咁嘅 concern 嘅時候，咁你話嗰啲講緊幾百倍 PE 嘅，你個問題幾百倍 PE 唔緊要，你個價即點解會幾百倍 PE？你已經反映咗啦嘛，即係你。係人都知嗰間公司好啦，係人都知道嗰間公司講緊個增長下一季會100%啦。
咁但係你問題你100倍 PE，即係你預期係講緊嚟緊幾年都100% 增長喎。咁所以有好多時候我就話，你買嗰隻公司，你所謂嗰個業績公佈出嚟，係唔係會所謂即係話即係叫贏，即係 beat 嗰個 consensus， 唔係淨係要睇呢樣嘢，你仲要 beat 幾多啊？因為有陣時係即係市場嗰個要求係太高，高到就算佢出個數字好似表面上贏咗咧，其實都唔係。咁所以即係講到尾都係啦。你買嗰啲10幾20倍 PE 嗰啲咧，我唔係話嗰啲公司會一定係好啊，因為佢10幾20倍 PE 嘅時候，可以佢每年係賺少咗，其實個 PE 會升啊嘛。咁所以嗰啲公司都未必係好嘢嘅。但係我頭先講，譬如話好似 Google，好似 Amazon 咁，你要睇喂佢間公司而家做到而家，佢都仲係增長緊噶嘛。所以佢個 PE， 當佢個 PE 低嘅時候，但係你明知佢，因為佢個公司一路做得好嘅時候，你明知下一季再下一季，佢嗰個增長都係仲係 positive 嘅時候，就你好難話呢啲公司會係個泡沫咯。但係如果你講緊你本身而家買嗰間公司已經係100幾倍 PE 嘅，佢係一個泡沫嘅機會就會相對係大好多咯。OK， 好啦，咁啊轉一轉個話題啦，就講翻幾年前啦，俄烏戰爭咧，咁佢打仗嘅時候咧，就利用啲無人機嘅喎，咁而家咧就開始啲人咧就講啦話，喂，如果第日打仗都係大量咧就使用啦，因為咧唔會傷及人命啊嘛。咁呢個板塊你有冇留意啊？即係話關於無人機方面嘅板塊。嗱，我睇下你講嗰個，即係你成日諗住預着遲早會打仗咧嚟去買一樣嘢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即係唔係啊，即係軍備啊嘛，佢哋當即係點都要好定啲喺度，in case 打仗就攞出嚟噶啦嘛。我自己認為就係嗱，有一樣嘢就係當如果大陸都係大規模做嘅時候咧，咁你私人市場嚟講咧，就基本上係好難賺錢嘅，即係唔係話你話需求大嘅一樣嘢啦。咁但係另外有一樣嘢睇就係有冇競爭啊嘛。咁如果你話無人機嘅時候，咁究竟你買邊一啲咧？如果你買一啲係講緊，就我唔知你心目中有啲乜嘢企業啦。咁但係如果要同大陸正面競爭嘅時候，我就唔知佢點樣搞啦，係咪先？因為佢哋嗰啲嘢好平啊嘛。第二就係咁，當然你話喂唔係，我嚟打仗，到時都唔會俾佢啲嘢輸入嚟噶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純粹係軍用又唔係民用嘅嘢，咁你又點樣賺錢咧？咁樣，所以佢而家 so call 咧就有一隻咧就話研發咗咧就係個無人機咧係能夠咧喺斷咗網或者係一啲冇辦法連到線嘅情況之下，都能夠自己定到位同埋去到心目中想要去嗰個地方啊嘛。譬如係敵人嘅某一個地方，但係咧佢就 stand alone 自己去用 AI 去去得到嗰度啊嘛，唔使話有啲炸人去控制去 send 佢過去咁樣。嗱，呢啲純粹你就係靠國防部嘅 contract 係咪？如果你冇民用嘅功能嘅時候，咁其實你完全係靠國防部 scalable 唔到啊。係啊，咁即係我自己就認為唔係好，即係好難炒咯，係咪啊？咁但係即係譬如話點解例如我成日都話 Google 呢一類咁樣，因為佢比較容易睇啊嘛，即係有真係有民間嗰個嘅需求啊嘛，係咪？咁你話其實我近排都發現啊 ，Google 咧原來俾15G我哋嘅啫，即係咁意都用咗一半噶咯，好快又要俾錢噶咯。咁你根本而家佢就係焗你用咗咁多年啦，咁你係咪諗住？你當然你可以繼續開多個 account，然後就即係點講啊？以前嗰個基本上就唔用啦，就係咁 forward 啲嘢去個新嘅 account。即係你唔係唔可以咁做嘅，但係都係成本嚟噶嘛，都係時間嚟噶嘛。咁啊講緊求其都係收你咁樣10蚊8蚊一個月，係咪先？咁你就10蚊8蚊，係咪美金一個月啊？我唔知。即係
10蚊8蚊美金個月，咁你有陣時唉費事煩啦，俾佢啦。咁你但係一俾咗嘅時候咧，其實你會更加冇得走。咁所以呢啲嘢咧就係比較容易去睇咯。所以你話係咪泡沫？好難係泡沫嚟嘅呢啲，咪叫你唔用啊，係咪叫你將佢啲相搬晒去第二度啊？好難搞啊。咁所以即係至於你話無人機嗰啲，我總之覺得就係、即係其實兩樣嘢咧，我覺得買股票係第一係有冇個需求，係咪個市場係咪增長？第二就係、其實第一係冇用嘅，個市場不斷增長係冇用嘅。你有冇一個所謂壟斷嘅能力啦？你有冇或者你有冇一個優勢係你嘅 competitor 係冇辦法超越嘅？係咪先？咁另外就係、話你係即係民間嘅，淨係靠國防部嘅 contract。如果你 Palantir 咁點解呢段時間做得咁好啫？就係、因為佢由以前做國防部嘅 contract，佢可以去私人啊嘛，係咪啊？仲話所以 develop 埋歐洲嘅市場啊咁嗰啲啊。嗱，但係呢啲係咪好多係 over promise 咧？得個講字咧，或者賣到去嘅時候，賣到台嘅時候係做唔做到咧？咁呢個就要繼續去觀察咯。OK，喂，咁經濟方面咧，美匯就上翻100啦，樓上添啦。咁點解減息佢仲可以升嘅咧？咁另外就係同埋黃金係咪今年到咗高位啦，跌穿咗4000咯？我覺得都係一個風險嘅問題啦。可能大家覺得個風險開始高，咁啊開始有啲人套現就去翻美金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我之前講過嘅，咁最後唔知會唔會真係咁？目前嚟講就好似似層層嘅，就係我成日話暑假嘅時候咧，啲英鎊係升嘅。咁唔知係咪而家跌翻啦，十點幾啦。咁樣？咁而家就開始跌啦。咁會唔會話跌到12月、1月嘅時候，舊年就係咁嘅情況嘅，跌到1月，就咩2月咧就見底啦，跟住又慢慢升翻上去啦。咁我覺得都係因為可能即係近期嗰個股票嗰個波動比較高啦，咁所以就即係美匯就升翻上去咁樣咯嚇。OK，喂，以前有隻 Verizon 咧，又跌翻落39蚊咯，股息就上翻去7厘啦。而家有冇興趣要翻去啊？我而家唔會太睇呢啲股咯，因為始終佢係有一個即係嗱，你話 Elon Musk 雖然我好多嘢我都唔中意佢，但係佢嗰個 Starlink 最後會唔會即係唔好話取代佢，應該都係取代唔到，因為你上咗去人造衛星，去到落嚟都係仲要行下光纖嘅。咁所以你話 Verizon 嗰啲會唔會死？又未必會，但係就係嗰句咯，競爭大咯。咁佢雖然俾高息你啫，咁但係如果嗰啲生意越差嘅時候，始終最後要減派息，咁個即係股價冇運行，係咪先？咁啊，所以我自從2月即係清咗倉之後，呢一轉基本上我都係買翻一啲仍然有增長嘅科技股咯，咁但係又唔係泡沫程度嗰啲。咁過去幾個月即係嗰個成績都叫做係幾好嘅時候，我就唔想揾啲錢走去買啲其實好悶。你話佢跌得好多又唔係，個大市整體嘅大市跌得又唔係好多。嗱，當然你話哇唔係喎，整體大市有個好大嘅跌幅咧，咁其實呢啲股咧到時係可以諗嘅。但係喺而家呢一刻，佢又唔係話回咗好多嘅時候，我就唔會話純粹話如果貪高息就走去買佢咯。OK，明白。好，咁睇下下個禮拜仲有啲咩話題傾下啦。暫時傾咁多先，拜拜。